而家我哋喺 Devonport 嘅一個公園，藍藍有個第二個挑戰，都幾好玩嘅。呢個公園啱啱去完個上咗個山丘度，行下山丘，影下相。而家佢上去。爹哋啦，佢喺度。而家又爬上去，好多細路仔嚟緊而家，跟住佢玩呢個好長、好高嘅上滑梯啊！佢急不及待啊！嗱，佢上落去㗎啦，拜拜，拜拜阿 Sir， 係啦。而家佢就上咗落去，唔見人，跟住而家喺下面啦，落咗去啦。爹哋話唔好再爬啦，嗱，爹哋，哈哈，佢勁高興。勁高興，爹哋話唔使爬啦，我帶你去呢度，一跳過，佢仍然中意行 ，OK。